大家用啲勁啊！快啲嚟！你咁大膽偷襲我？你膊頭有條蟲啊！你仲講？師傅真係有條蟲㗎。我冇呃你啦啩？唔可以殺生㗎。咁樣算係殺生咩？係無漏大師講嘅。無漏大師，哼！快啲練功，大家繼續練啊！你叫我唔好殺生，你又殺生？係喎，我唔記得咗添，係我嘅錯，係我嘅錯，都係無漏大師講得啱。啱乜嘢？練！好，青龍前腰。力發何處？棍在手，知在何處？護法自手，知法力。好，你哋聽我講，力發於此，傷人不從；棍離心越遠，勁力更強。嘿，哈，非死即傷。你哋一定要記住，練功場上步步是道場。再練。點解志明練功成日都咁狠嘅呢？司馬燕姑娘，有咩消息啊？我哋喺京城已經打聽到黑索王爺準備做大壽。真係嘅？係啊。準備運入京城，揾機會落手。係啊。爹。志明，你又發癲啊！惠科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啲拳真係犀利啊！唔好意思，你仲未瞓啊？唉，我係嚟揾你㗎。揾我？我瞓唔着。有人嚟巡嘢喎。仲喺度練功。
師傅唔知係練功喎，好似係發冷啊！師傅，師傅，你唔舒服啊？你哋點知㗎？梗係偷睇咧。冇偷睇啊！我哋以為你練功咋。我喺度練套拳，將啲寒氣逼出嚟。哇，犀利喎！病咗都仲練得咁勁嘅。而家好夜㗎啦，瞓覺啦。師傅，我哋上山採藥俾你食啊！正傻仔啊！我哋練武嘅，啲多唔舒服都要食藥，仲有用嘅咩？瞓覺吧啦。志明啊，你仲未練夠啊？我要練到好為止。唔係點人傾日場比武啊？同你講啊，我去沖涼。各位師兄，練完功啦？係啊！整喎，真係好嘢啊！仲唔去沖涼？快啲食多啲，食多啲啊！你哋快啲食啦！大家食多啲啊！我哋拳房一定要有氣有力嘅。啱。志明，你食得咁多咩？食多啲，我哋軍房更加有氣有力啊嘛！你一個人攞晒，其他人咪冇咯。我咁做都係正傻仔，快啲分俾大家食啦！係，師傅呢個孝敬你嘅。師傅啊，呢個饅頭食咗好勁㗎。師傅啊，好食嘛？分俾大家食啦。哦。各位師兄，你嘅，呢個你嘅，呢個你嘅，好食嗎？好食啊！好食啊！今日拳房同軍房喺呢度競技切磋，係為咗增加雙方弟子練武嘅興趣。如果邊個能夠攞到長中之筆，以1斗米時間喺白布上邊寫到個佛字先，就算贏。輸咗嘅就要替本字擔15日水。如果喺限時之內
都無法完成，就算打和，各擔水10日。大家準備，開始。師傅，啱1-9米時間咋？我哋贏咗啦！我哋贏咗啦！我哋贏咗啦！識人師兄，成樣成樣。哼，慚愧慚愧。師傅啊，都係呢支筆撞邪啦！哼，最邪係你，師傅。法人大師，司馬懿有信嚟，佢已經上咗京城。上咗京城，佢去做咩啊？就係為咗重出掌權嘅黑索王爺拜大壽。哦，我明白啦。司馬懿太冒險啦。佢嘅性格太倔強，佢呢次去唔成功就成仁。咁我馬上去截佢翻嚟啦，法人大師。嚟唔切嘅，趙威，你即刻上京，暗中保護佢。我希望佢能夠平安翻嚟。係。師傅，師傅，點解你咁遲嚟㗎？仲遲？我差啲出唔到嚟啊！點會咧？點會？全靠我故意輸咋？你用飛鴿傳書，
到底有咩事啊？師傅啊，你唔知㗎啦，唔知咩啊？天將降大任於斯人也。係啦，憑你哋啲功夫仔可以擔咩大任啊？師傅啊，一個嚟一個嚟。出嚟啊！喂，呢度係塔林聖地喎，你哋搞乜鬼啊？師傅，我哋冇搞鬼㗎。係為咗賀壽啊！賀壽？你哋阿爺生日啊？唔係，係河南提督要挑選精英賀壽團啊！我哋就憑師傅你教我哋嘅功夫啊，被選中咗上京啊，冇事可受啊！係啊，好啊，上京城放個屁，可以為你哋祖宗爭口氣，仲嚟煩我做咩啊？但係師傅啊，我哋啲功夫仲未夠㗎喎，所以再請師傅你教多我哋幾下絕招啦！係啊，教下我哋啦。好，你哋睇住啊！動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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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動撐撐，動。同邊個拜壽啊？黑索王爺。王爺係咪退隱多年嗰個黑索啊？係啊，佢重掌大權，全國各地都組團為佢賀壽啊！所以我哋河南呢次都組團去。黑索，我等咗你好耐啦，估唔到你終於都出現，我要殺！要殺我哋啊！我唔係殺你哋，橫掂我有15日擔水時間。好，我睇你哋去啊！大家繼續欣賞啦！
河南提督同林特獻高空獅舞，敬祝王爺福如東海，萬壽無疆。好。
同我掹開佢啦！哎呀，上啦，上啦！你班飯桶，幾下炮仗聲就嚇到你哋屎淋尿瀨。兩位提督大人，你哋今次係咪嚟同我祝壽噶？奴才係真心嚟同王爺拜壽嘅，點知道你班賊混咗入嚟？係啊，混咗入嚟，咁你兩個都係混入嚟噶啦噃。王爺，小人唔敢，小人係皇上御賜噶。奴才，捉唔到刺客，我就要你兩個嘅人頭。奴才該死！呢班賊係由南方嚟嘅，量佢哋都唔會走得好遠，只要四面攔截，全城戒備，相信我哋一定能夠將佢哋全部截獲。奴才聽住，我要全城戒嚴，情願殺錯1000個，都唔可以放過一個。喂啊！兄弟，你癲咗啊？啲人都走晒啦，你仲揸住我做咩啊？責你又點啊？你又唔係女仔，我咩啊？你咁係暗算啦，抑或過橋抽板啊？對唔住啊！哼，對唔住，以後啊，你行遠啲，咁咪對得我住啦。我每次見親你啊，都係行衰運嘅。行衰運，冇膽鬼，你咁怕死就唔好學我耍黑索啦！揮學你啊，我替天行道。我為民除害。好，我哋雖然同道，但係不同謀。我哋到此為止。企喺度，你叫咩名啊？喺邊度嚟㗎？我點解要話俾你聽啊？你想出賣我啊？我會出賣你？我費事同你講啊！快啲走！你哋啲南方人恩將仇報，我冇仇呢恩。好咯，我唔會輸俾你哋南派嘅，我都唔會輸俾你哋北派嘅。唔好打啦，你咁盞嘥氣嘅啫。點解？我都冇輸俾佢，我咁冇輸俾你啦。我一定知道門。走啦！
乜嘢，借啲皮外傷啫。趙兄，多謝你一路相救。係法人大師叫我咁做嘅。我阿叔，今次唔單止殺唔到嗰個老賊，仲犧牲咗咁多兄弟，我應該同佢搏到底嘅。司馬姑娘，青山常在，綠水常流，以後大把機會。哼，黑索嗰個老賊都算機警。講啊，少豪，哼，機咩警啊？如果唔係你擋住我早就殺咗佢啦。鬼叫你殺王爺啊！我殺王爺使通知你哋咩？你賴乜嘢啊？咪賴你兩個。唔好嘈啦，好漢，我哋點稱呼你啊？我叫丁玲啊。丁玲。丁玲，你個名咁怪㗎？好怪咩？咁你叫咩啊？我叫趙威，佢叫司馬。就叫我司馬啦。司馬。啊，有人嚟啊！啊喂，行快啲啦喂！唉，真係行衰運啊！我啲貨唔等得太耐添㗎嘛。咪咯，都唔知係邊度走班人出嚟，咁大膽嘅，將王爺府搞到天翻地覆。害死我啦！而家去南方條路啊，冚唪唥封晒啦。唉，都唔知幾時先行得。唉，就係咯。嚟啦，行快啲啦，行起步啦！弊啦，佢南方條路封咗喎，咁點算啊？跟我嚟啊！喂，去邊啊？跟住佢啦。官家大人啊，我冇壞事啊！咪嘈啊！咪嘈！你呢個狗官做咩打人啊？你做膽流虎，大膽你啊！哎呀，做咩打得咁傷啊？點解你哋練打人㗎？你哋做官嘅就可以隨便打人嘅咩？咁仲有王法嘅？唉，又唔喂，啲羊係邊個㗎？你做咩阻住我啲羊啊？我啲羊要趕翻去食草㗎喎！你去邊度？快啲講！做咩啊？我咪翻屋企咯！唔得，我哋而家出事啦，任何嘅嘢都要檢查。羊都要檢查啊！好啦，檢查啦，檢查啦，羊咩啊？檢查喎，俾佢哋檢查啦！查啦！做咩啫？查啦！唔使驚㗎嚇！俾佢哋查啦！你想死啊！唔係啊，係我啲羊唔聽話咋！哎呀，唔使走㗎，你哋唔使走㗎，唔好走啊！企喺度！唔好走啊！哎呀，唔使走㗎！唉，走晒啦！你哋做官嘅嚇走晒我啲羊，咁而家點算啊？係你自己整走晒嘅。哎呀，真係官字兩個口咯！你嚇走晒我啲羊，仲冤枉我啲假裝靠晒啲羊喎，啲羊冇晒，啲假裝冇晒，我嫁唔出嚟啊！你賠翻俾我啊！快啲賠翻俾我啊！我唔制啊！我要同你講。笑咩啊？有咩好笑啊？快啲走！賠翻俾我，你賠翻俾我，我就唔走。我唔走啦！唔走啦！趕佢走！趕佢走啊！死都唔走啦！你賠翻俾我咧，我死都唔走啦！唔走啊！係唔走啊！唔走！走啊！你正衰人嚟㗎！我要告佢，我要告佢！佢就我嫁唔出，正衰人嚟㗎！死妹釘！繼續走！繼續走啊！你嚟啦！唉，好牙煙啊！一日都係你出埋晒呢個屎坑橋，咩屎坑橋啊？咁唔係咩？要我哋買咁多羊，而家錢就使晒啦，仲要我哋咁辛苦扮羊。辛苦唔係咁樣點順利過關啊？你都傻嘅，喂，咁你講啦，咁又點啊？有咩點啊？咪繼續扮羊咯，仲要扮？仲要扮啊？梗係啦。喂，你扮羊，等我嚟趕。你嚟趕，你個眼又大，眉又粗，口又闊，你話你似唔似啦？一係你嚟趕咯。好啊，等我講。你趕啊？唔係唔得嘅，人哋盤問起上嚟，我驚你口窒喎，嗰陣咪露出馬腳。你有心整蠱我哋嘅？誒，趙兄，算啦。喂，肚唔肚餓啊？我啊，我啊點啊？去邊度揾嘢食啊？所以話你人頭豬腦咧，諗下辦法啊嘛。咁咪有得食咯。食啊！食啊！喂，食啊！死啦咩？
你流咗好多血喎。好閒啫。趙威點樣啊？去嗰邊等佢啊！有冇人追你啊？冇啊！入去睇下。屋裏邊冇人喎。你入去避一避先，我去接應趙威。好啊。你嘅傷點啊？小意思啫，你快啲去啦。哦。係我啊！唉，我仲以為有追兵喎，原來係個逃兵嚟。逃兵，哼，總比扮羊喺第一排好得多啊！今次咧又俾你叻翻次喎。佢咧，佢咧喺屋入邊啊！喂，等陣。唉，有冇人追嚟？有咩事啊？誒，我覺得嗰個司馬咧，好似你摸過佢？冇啊冇啊！你成人之危，搏晒佢懵，連禽獸都不如。一個女仔俾人摸過，叫佢以後點見人啊？我鬼知佢女仔嚟咩？我覺得頭先個背脊有啲嘢硬。仲講佔咗人便宜仲唔認？我佔佢便宜，我係出家人。出家人點會大開殺戒啊？我係為報殺父母之仇。你父母之仇？係黑索亂咁殺人，人人都可以食佢嘅肉，飲佢嘅血，將佢碎屍萬段。啱，呢次失敗，下次一定可以成功。丁玲，你喺邊度出家嘅？我係嵩山少林寺棍僧，自名北少林。哦，都係一家人喎。一家人。我哋係莆田少林寺嘅俗家弟子，佢本來叫司馬懿。誒，你哋係咪要趕翻南少林啊？係啊，但係唔知點至翻到去。而家條條路都封死晒。啊，不如試下游水路啊！好啊，嚟。誒，你哋咁樣點去啊？跟我嚟啊！的確好嘢。你哋咁多人包圍之下，佢哋仍然走甩咗，咁就證明佢哋嘅功夫了得。照咁睇，佢哋已經去咗南方。我哋封晒所有啲路㗎。混帳！我要殺晒呢班飯桶！我要命啊！我要命啊！冇膽鬼！我要親自去南方一次，睇下佢哋係咪有三頭六臂。備船走！我揾到竹筏啦！咩你揾到啊？我揾到㗎。明明係我揾到嘅。我揾到先叫你啫嘛。咩啊？我睇到先嘅。我睇到先啊！我睇到先。邊個話？我睇到先。兩位英雄，你哋唔好再嘈啦，你哋好辛苦噶啦，休息一陣先啦。做咩？扭親腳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啊。誒，司馬懿啊，你咁大個仲戴腳鈴嘅？係啊，我自細戴噶啦。你自細就戴噶啦？係，係我父母俾我嘅。咁你父母咧？仲使問嘅？如果有父母嘅，佢就唔使去報仇啦。除咗報仇，我仲要揾一個人，咩人啊？同我戴一樣腳鈴嘅人。如果係個女嘅，我哋叫為金蘭姊妹；如果係男嘅咧？就叫為夫婦。即係指腹為婚。係，呢啲係我父母嘅主意。小河在我心飘过，把悠悠的心事翻成缕缕春波，儿歌声
照亮我。小河流呀流呀流，忘不了你的事。我去小河。你又想乘機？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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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唔該你哋幫我冚喎。唔使氣唔使氣。我而家唔凍啦。人哋唔凍啦，拎翻扯啦。就快天光噶啦，你哋早啲瞓啦。哦，咁仲走？做冇做咯？最衰係你啊！最衰係你啊！師傅，唔好打！你哋係邊個？佢係我師傅，佢哋係我師兄弟啊！師傅，係，我係嵩山少林寺軍防主持釋隱。釋隱大師，你突然間嚟呢度係？就係為咗致命，佢破壞少林寺規，私自下山，方丈非常之嬲。我領法子嚟呢度捉佢翻去。師傅，呢次下山，你唔使講啦，我早就睇到你有報仇之心。志明，冤冤相報何時了？何時了？唔通我哋嘅血海深仇，怎算數咩？哦，原來你哋係一齊嘅。冇錯，我哋要殺黑索呢個奸賊，為父母報仇。你哋係由邊度嚟㗎？莆田少林寺俗家弟子趙威。司馬懿。南少林，你哋點解唔翻去？師傅啊！今次我哋行刺失敗，俾黑索班人追殺嚟呢度，弟子想送佢哋一程，咁都有個照應啦。你一定要跟我翻去。咁佢哋，你哋即刻由水路翻去莆田啦，走。保重，保重，保重。走啦！唔好留喺度啦，走吧啦。好。方丈，阿彌陀佛，佛法三寶在上，本自僧人食人，管徒無方，任其闖禍，責任最重。 誒，師傅，佢係我師兄弟啊！我師傅啊，今次我哋行刺失敗，俾黑索呢個奸賊為父母報仇，任其闖禍，責任最重。 師傅，
弟子之罪，願受懲罰。顧念你多年來護子有功，我而家命令你帶領12名軍僧，以苦行護送無漏大師探訪南少林。領法旨。方丈大師，呢件事由我而起，應該由我一個人負責。子明，你仲想去報仇？弟子唔係為咗報仇，只係緊守少林武術精神，緊抱匡扶正義之心啫。喺佛祖面前，你仲敢狡辯？想當年你娘親投自託孤，雖然經三思持證皈依我佛，但係你仲跳唔出三界五行，仇恨之火不滅。你呢次私自下山，本應逐出山門。唉，念你年幼無知，俗世上無所依靠，就罰你面壁3年，以正心舊。方丈大師，阿彌陀佛。起誓。知道啦，面壁好閒啫嘛，有咩咁大件事啊？快啲走啦！3年咪3年，你估我使怕？你話有冇道理啊？叫我喺呢個山洞面壁3年喎！你唔好整壞我啲壁畫。喂，啲畫你畫㗎？仲使問啊？梗係我畫㗎啦。你畫錯晒啦！我畫錯？我邊度畫錯啊？你喺度玩乜嘢啊？哎呀，你打我！我唔係打你，我係打聲方丈。再打！呢幅係我嘅練功圖。練功？嚇！烏龜？冇錯，少林寺咁好武功，唔能夠鋤強扶弱，仲唔係縮頭烏龜？呢啲係佛光普照，濟世為懷啊！因果不分，何來佛光普照啊？面目無光啊！苦海慈航，普渡眾生啊！呢次講啱咯啩？係啊，全部針死晒啊！既然唔能夠一殺多生，何以度人啊？啱。大師，你叫我還俗啊？冇錯啦，你既然有咁大志氣，應該去還俗啊！唔得，唔得！我自細喺少林寺長大，少林寺就係我屋企，我點可以離開？哎呀，你呢個和尚仔頭先喺度發咁大脾氣，又毀壞咗我咁多年心血，等老衲仲以為你要我幫你指點迷津添。大師，弟子仲有一個心願未了嘅。唔聽啊，我唔聽啊！話知你乜嘢心願啊？呢件係我指腹為婚嘅信物啊！哎呀，和尚點可以娶老婆咧？你呢段啊係妄願嚟噶。妄願？善哉善哉，你唔好誤己誤人啊！大師，咁我應該點啊？哎呀，好啦好啦，老衲願意再犯戒幫你偷出你寺外，偷出寺外？盡快將呢件事辦好，即刻翻嚟。多謝大師。上邊啊？上面出得去嘅咩？如果出唔到去啊，我可以面壁9年咩？多謝大師。
打開！激氣！大統領點解仲未翻嚟？王爺等到大發脾氣啦，佢再唔翻嚟，我哋就冇命噶啦。係。跟住，少林咁多高手，我哋就咁樣入去，撐我哋衰嘅啫。咁點算啊？翻去話俾王爺知。點啊？揾到啦！話俾王爺知。王爺，我哋揾到啦！知道喺莆田少林寺，點解唔捉佢哋翻嚟？王爺息怒，奴才唔敢亂嚟，因為南少林入邊個個都武藝高強噶。哼，武藝高強，唔通好得過我？啊！黑叔呢個奸賊有南路截殺，目的係要斬草除根。趙威，你呢次捨命相助，保護咗司馬家嘅後裔，老衲感激不盡。大師太客氣啦，小徒雖然係俗家弟子，但係謹記祖庭遺訓，匡扶正義。何況司馬懿係巾幗英雄，令人敬佩。趙兄，唔好再講啦，唔好再誇獎我啦。唔係誇獎，係真嘅。你再講，我就更加慚愧。你真係當之無愧。唉，好啦，唔好再講啦。你快啲入去南院換衫，無謂惹人懷疑。係，快啲去啦。係。然而，少林寺就嚟大禍臨頭啦。二叔，係咪黑索會追到嚟呢度啊？係，我哋喺呢度係會連累南少林，遭受劫難。我哋快啲走啦！阿彌陀佛，呢位大師喺邊度嚟㗎？你說什麼？誒，佢講柳中話㗎。我嚟揾你從邊處來的？啊，嵩山少林寺。吓？嵩高少林寺啊？喂，嵩山少林寺啊，話俾住持知啦。去啦去啦！哎，快啲！成咁樣入嚟，係要我哋當面多謝你啊，抑或係對司馬懿心懷不軌？司馬懿嘅腳領，呢個腳領係我嘅，假面。各位師弟，唔好喐手！我同呢班北少林朋友有少少過節，志明。你唔將腳靈交出嚟，就唔使旨意離開南少林。攞去啦！話俾佢聽，呢個靈同佢嗰個本來係一對，可惜呢個靈真係你嘅，你就係佢等緊嘅人。志明，我帶你去揾佢，嚟！都係你交俾佢啦。得行啦！司馬懿，司馬懿，司馬懿！弊啦，佢哋走咗啊！佢哋同佢二叔一定離開咗南少林啊！快啲追！
哎呀，佢哋嚟得咁快嘅，又係知名啊！識人無漏大師，方德都係你唔好，你太大意啦。佢係點樣運咗入嚟㗎？你點搞㗎？你太糊塗啦！你又係嘅，唔好鬧佢啦，都係你唔好，快啲揾志明出嚟。係，跟我嚟。係。而家點啊？走。志明，即刻落嚟。師傅，快啲跟我嚟。企路。時間。趙輝同志明點會喺埋一齊㗎？你知道嘅，快啲講。無漏大師，一定出咗事啊！快啲揾佢哋啊！哦，法人大師，法人大師，法人大師，大師，法人大師，大師，司馬懿，司馬懿，大師，法人大師，司馬懿呢？快啲去江邊救佢。法人大師，大師，快啲去江邊。呢隻咩船嚟啊？好似係官船啊！呢次弊啦，司馬懿俾佢哋捉咗上船啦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去救佢咯！嗰隻船都行咗咁遠咯，你點追啊？司馬懿喺船上邊喎。喂，放心啦，黑索暫時都唔會殺佢嘅。咁而家點啊？用個腦諗下啦，跟我嚟啊！司馬懿，你想死啊？好易啫！奸賊，你想點啊？我想點？唔使急，等我捉埋佢哋兩個，就將你哋一齊送上西天。以後就冇人再敢同本王爺作對。你想殺嗰兩個南北好漢，唔使旨意啊，只有佢哋殺你嘅啫。你睇，我哋已經過咗隻船啦。有辦法啦！有咩辦法啦？你睇下呢度江面咁窄，我哋可以喺江口截住佢噶。嚟！哇！呢度有好多竹筏啊！趕住佢，我俾佢走。
拿下腰吧！王爺，嗰個臭和尚喺船艙下邊。你哋即刻包圍住呢條船，我要親自喐手殺咗呢兩個小刺。想報仇，即管嚟啦！你啲北派功夫都幾好喎！想走就難啦！仲想走？從來冇人可以喺我劍下逃生嘅。師傅。
送你上西天界啊！王爺請唔到救兵啊！無論大師，少林宗旨亦係匡扶正義嘅，係。打得痛快啲！王爺，快啲走啦！哇！冇俾佢走啊！黑索，你作惡多端，仲想走去邊啊？好。好劍法，可惜你心聲已亂。父為劍者，何以視之？鳳凰涅槃尚可重生。黑索，起劍啦！你就上啊！
阿彌陀佛。志明、志威，等埋我啊！志明，你多多保重，永遠帶住，好好照顧佢啊！志明，志明，佢走咗啦。係啊。若靈，另外一隻原來喺呢度啊！我兩位保重啦！叫我一聲學走。